依家喺神戶度翻咗嚟大阪市區啦，咁依家啱啱出咗蘭波，咁到咗道頓堀啦，咁依家就行過去睇下心齋橋啊嗰邊。我哋而家係第3日嘅下晝啦，先正式開始行道頓堀同心齋橋。其實都好多嘢食喎，今晚呢邊都係啊，嗱，我想食嘅時候先話。都可以，其實呢度啲嘢都又係日式料理，食過都唔錯。食咁多我哋都冇食，海膽過散啊！我最想食100幾蚊咯，啱啱 OK 嘅，食唔試下咯。睇下先，再睇睇先。好多選擇啊，睇咗幾間。我先去買下今晚呢個。因為我哋係第一日夜晚嚟啦，所以就全部都差唔多收晒啦，所以我哋今日就好好咁樣去探索下道頓堀同埋心齋橋啦。真係唔係講笑，超多人。邊個講日本冇人？俾你睇下前面。你睇下前面前邊我先。太多人啦，超多人啦。呢個金泡唔錯，好誇張，好誇張。金泡馬克。你最知係攞姑姑。邊個講大阪冇人？邊個講日本少人嘅？黐線嘅。不過可能今日係星期日嘅關係啊。依家係星期日嘅6點半，夜晚6點半，可以睇得到，其實係真係好多人嘅呢度。好啦，咁我就翻我哋標題所講啦。咁心齋橋係咪真係冇人呢？其實唔係咯，一大街都係人，仲要係好多好多嗰種。呢度就係喺心齋橋最大嘅夾公仔嘅地方啦。咁佢係叫 Jigo 嘅，呢一間係一個連鎖品牌。咁 Jigo 嘅話呢，佢一個優點就係佢緊貼翻潮流啦，好多一啲聯乘嘅一啲合作單品啦，同埋佢嘅體驗感都係比較好嘅。咁其次嘅話就係佢嘅價格呢就會比較高少少嘅。每次嘅話呢，我記得係200 yen 啦。1樓2樓呢，主要就係夾公仔啊，同埋夾啲零食啊。咁如果係去到3樓呢，就會有一啲遊戲機啊。一場嚟到啊，點會唔玩返2手啦？你睇下佢最中意嘅輕鬆紅，一定係唔會放過嘅。個蛋軟咗啦，差少少，唔玩啦嘛？唔夠膽玩啊！我想夾㗎喎。有次咯，俾自己最後一次機會啊！有啲難啊，唔夠膽啊！玩埋佢咯，講啊！入面攤啦，有啲。佢夾下佢咯。唔玩啊嘛？有啊有啊，有啊，但係向後噴喎，唔得我唔要。向後噴嘅，向後噴嘅，向後噴嘅。玩呢個啊？過咗啦。好啦，過呢度。係過咗。得啦，過咗啦嗬。過咗啦。冇啊，啱啱夾完公仔出嚟，用咗1000 yen，冇夾到任何嘢。咁而家出嚟行下呢邊啦，咁啊睇下有啲咩食啦，都發覺都幾多嘢選擇嘅呢度食嘅話。大家睇想食啲咩先？依家啊，好貴啊呢度，5000幾喎。係啊，如果係真係刺身，應該差唔多嘅刺身飯。加上呢度旅遊商業區一定係貴少少嘅，嗰啲好正常嘅，都係呢啲鋪頭
我玩魚龍嗰陣時，成日都喺度跑，呢啲鋪頭好多都有喎。好似呢個咁啦，有個八爪魚呢、個。一陣翻嚟睇下依個，係啦，呢家彩妝店啦，我記得都係有嘅。而家係咪後面啦？章魚扇子，唔知咧，其實我而家去睇下咯。1000日元8個。加俾老公。 1000蚊8個，旅遊區係咁上下啦。多一次啦，我一次嘛。Hello, からお願いしますね。 it's cash only? Cash only. Okay, okay, please buy tickets. 何席お預かりします。お支給されますか Which is best? Dress number the great sauce. Okay, Okay. try. Sure. When is okay? Yeah, no problem. It's classic. Alright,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你試下，好熱啊！試下。新鮮出爐啊！睇下好唔好食。喂，哦，要唔要好大隻喎？哦，好難夾起身。個醬唔好調，同平時我哋食嘅咩有咩唔同啊？冇咁流咯，覺得第一冇咁流嘅，即係唔鹹嘅。有少少鹹，鹹係真係會鹹啲。有少少啫，哦，唔會好鹹啲。有少少鹹，我覺得好香。好啊，咁我哋再行下其他地方。你呢度啊，其實同遊戲都係一樣嘅，呢度有一條橋，然之後隔離就會有個衝刺喺度。係啦，冇錯，真係有個公廁。入面有卡片執嘅，喺遊戲入面。係啦，你呢度，呢度。まだこの世界は僕を飼いならして第二体だ望み通りだろう美しくもがくよただいの砂時計眺めながらキスをしようよさよならから一番遠い場所で待ち合わせよう充滿住世界各地嘅遊客啊！呢度哦，sorry，啱啱坐船嘅錢啦，成人2000 yen， 學生1000 yen， 小朋友500 yen。出發時間等5分鐘可以啦。君は僕の前で何かんでは済ましてみせたこの世界の教科書ような笑顔で 呢
ついに時は来た哦，呢度真係好多嘢食，好多選擇。場所で飛ばし読みでいいか睇嘅睇唔啱食咩？こっからが僕だよ拉麵。経験と知識と旅の前かかった勇気を持って未だかつてないスピードで君のもとへダイブをあの海の中で流れるいこだにここでライドしかを夢見たよ好啦，嚟到格力高呢度啦，外に格力高廣告牌。揺られ運ばれる朝に呢度同遊戲中最大分別就係冇咁多人，遊戲入面冇咁多台放喺度，其他幾符合。可以睇得到，都好邋遢。啊，嗰啲不錯。係，不過好正常嘅，遊客太多啦。呢度影緊喺度。呢度太多人，太多品牌，睇眼花撩亂。而家要去影格力高嘅廣告牌啦，行啦，係啦，行啦，呢度得啦。呢度啊。啊。都可以啊，你睇啊，你想食咩都可以其實。你知我中意食壽司啊！哇，好靚啊！嗰啲皮褸。等睇下啦，得入去睇下。唔入啦，嗰啲有 sales 跟住。跟住咪跟住啦，你外國人佢識唔到你嘅，除非佢識講英文咯。即係我講我唔識講英文咯。一蘭喎，食唔食一蘭啊？唔要。唔要啊嘛。呢個係壽司嚟嘅喎。係啊，一蘭係上面吧？好，就这样，就这样，就这样。看我，看我。啱啱就行完道頓堀度出咗嚟，咁睇咗咁多都未諗好要食咩，咁就依家行就係見到一間燒肉啦，同埋一間放題啦，咁都睇下好唔好食咯，試下睇下咩價位，睇下抵唔抵食。而家上去睇下點先，喺 Donkey 嘅上面，佢而家係喺。九龍啊，嗰個有壽司有燒肉。係，但係呢度啲燈有啲詭異喎，會唔會有啲嘢咧？上去睇下先。好啦，咁呢個就等好耐嘅一個茶壽刺身蓋飯啦，咁你試下啦。
啊，好唔好食？好食唔？個飯好好食啊，好軟啊，新唔新鮮啊？好食。好新鮮嘅，咁咪食咯。個飯好軟啊。我食唔晒啦，呢個垃圾桶喺度食緊啦。清道夫啊！清道夫係清道夫。老夫食埋嘅，你食咗幾多啊？你睇下你，睇下你食咁。啊，整得係我食噶。有得雪啲飯，醋喺度。咁先正噶嘛啲飯。好啦，一個飯兩份食晒5478 yen。好啦，食飽繼續行，消化下做下運動先。好似同一間咁嘅。中午個麵食得太大碗啦，有啲飽。而家去睇公仔啊！好啦，結束第3日，咁就而家就翻去啦。咁我哋聽日就會去環球影城嘅。喺我哋酒店出面嘅話，就係有呢間啦，就係食拉麵嘅。我見佢啲 set 都幾平嘅，中午一個 set 1200 yen， 夜晚一個 set 1300 yen， 仲有3樣嘢食，咁都 OK 抵食咯。咁見到咁夜都咁多人排隊，咁應該係好食嘅呢度。我哋聽日見啦，拜拜。